係你好，阿婆，阿婆你好嘛？阿婆你好啊，你好，我好，阿婆啊，你你好唔好啊？阿婆啊，你而家知唔知道啊？係邊個嚟㗎？阿梅嚟㗎，阿我阿梅姨嚟妹，㗎。阿妹你名好聽啊，你名叫好聽呢。你做咩唔瞓到覺啊？嚇，瞓唔到覺啊？啊，咁早醒咗，細一啲多，細一啲多。細得啲多，我唔知係咩意思啊？你知唔知你做咩講呢啲？細一啲多？你知唔知我講乜嘢啊？我唔知道你講乜。你知唔知咩話叫細一啲多？Kenapa telefon tak telefon tak ini pagi 15 jam. 即係即係攞你個命，我唔識聽啊！你講翻廣東話同我啊，玉。我識唱歌。唱咩歌啊？我聽到你唱歌啊！我俾你聽，好唔好聽啊？那個唱歌，那個歌好唔好聽啊？好聽啊！沒有，他們打給我咯，哪裡打給我咯？现在跟我讲2个字，等一下，我已經睡好了，我要睡了 ，OK？你睡啦，瞓覺啦，好啦。喂，恭喜發財啊！身體健康啊！身體健康最緊要。你好，你點知我電話號碼？你點知多嘢啊？我幾日知道你電話號碼啦。你而家知唔知道我係邊個嚟㗎？我知，不過我係阿梅姨啊，阿梅姨啊。好久冇見啦，很久very long time。英文得唔得？英文你識唔識講英文？唔識講英文，我識講中文啫。你講廣東話冇？廣東話。廣東話啫喎，廣東話啫。點解唔可以講普通話中國華語？唔係啊，我唔識㗎。你又知道阿梅姨好蠢㗎啦。我一定知道啦。嚇？我一定知道。一定知道。你一定知道添，唔用。你而家點解我同你視頻？點解你睇你冇着燈啊？我係用earpiece 咧，earpiece。我用耳機，我用耳機聽電話，我聽電話，我睇唔到。你聽電話？我睇唔到啊！睇唔到啊？我睇唔到，因為我耳機。我真係一啲都聽唔。你識聽電話？即係唔識嘅。我耳聽電話，我耳咪款聽電話。好啦，咁就你瞓覺啦。你係5點半啊？你而家香港啊？香港係5點半啊？係啊，5點半啊，係。香港5點半啊？你已經知我，你知道我邊度去邊度啊？你喺新加坡啊嘛？你點知我新加坡啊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新加坡啦，你點知我新加坡？我梗係知道你新加坡咧。新加坡啊，係啊，新加坡啦。點解你識我新加坡啊？我好開心啊！幾日識你新加坡？好開心啊！我要去香港咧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去香港？我可以，可以帶你香港。我跟人家講，講什麼話？跟人家講廣東話喎。我唔識講廣東話。我去跟哪一個人我跟你講喎。就是那個小姐咯，就是那個主持新聞主播咯。他打給我的，佢打給我電話，唔關我事。唔關。係啊，我知道。5點半啊。
你阿家姐醒咗啦咩？啊？你阿家姐醒咗啦咩？我緊張啊，緊張啊！誒，福建話你可唔可以講福建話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你會真講福建話喎？福建話會使背，Auntie 啊，福建話會使背。好啊，好啊，你識你會？拜拜。你食飽未啊？Auntie 食飽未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你會使講福建話無？我都聽唔到你講乜有。你可唔可以講福建話？唔會，乜都唔會。OK，我話你聽啊，我問你問題得唔得啊？我都唔識，我唔識福建話，我可我又唔識。以問你一個問題啊？可以嗎？可以，我睇下識唔識答你咯。 OK，我話你聽啊，你聽住啊，嗱，你聽住啊，你知唔知下水死被下水，咪近你被下水啊？唔識聽。漏虧啊，漏虧下水啊！都唔知你噏乜。即係意思講冇面啊，因為啊，冇面啊？沒有俾冇面嗰個新加坡冇面啊！你知唔知新加坡冇面啊？面子啊！我知。面子啊嘛，冇面啊嘛。面冇面啊，冇面子啊！下水啊，福建話下水，漏虧下水，新加坡啊，新加坡下水啊，新加坡。哦。下水啊，俾你下水啊！唔係你家姐都醒咗啦咩？我俾你睇 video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8967車牌號碼，你識唔識佢？車牌號碼？幾人唔識？8967佢車牌號碼，你聽好啲一啲啊，好唔好？8967。8967或者係咩啊？你識唔識佢？識唔識？唔識。識唔識佢嘅車牌號碼？車牌號碼唔識。佢車牌號碼出名啊！新加坡出名啦！哦。出名對咯，你知唔知出名？我都唔識同你講啦，真係咁啦。我梗係起身去開工啊，好啊。下水對咯，新加坡 accident，do you know accident？有你講冇講？意外啊 ，accident 係意外，交通意外嘅意外，新加坡意外。你知唔知意外啊？新加坡意外，新加坡。唔聽你啦。